理完每一日要用嘅材料之後呢，就嘆一杯茶，望住個景，然之後發下呆之後呢，就出去超市度買一買需要用到嘅午餐材料，然後揸車返到去民宿，做下少少嘅運動。佢影你喎。
一齊探險。呢度就啱啱行嗰條路落嚟啦，跟住呢邊就係個靚靚嘅湖啦。今日冇揸船過嚟啊，平時都唔會有船係，蛙艇都冇啊。而咪就喺度蛙出去就好靚啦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玩遊戲，我最中意嘅。包煎蛋。我先啦。你揀咩色？好啦，入啦，見到我哋個樣嘅。見到我樣？見到個樣。入呢個。第一次都未係㗎，要打嚟，即係第一次如果你撞彩撞好多波嘅話，都唔計係。唔係入咗第一粒波先計㗎。入咗第一粒波先計。入咗第一粒波都係嘅，可以。哇！佢其實都冇乜咯。嚟啊！到你啦。咩冇啊？咪膠咯。哎呀，你當睇唔到啦唔計嘅。哎呀，真係唔計喎。哎呦，入咗呢個咩事啊？大家下次如果買手信想買好多細細件分散咗嘅，我建議可以嚟呢一間 Family Dollar。因為我有開過。呢度呢間鋪頭好適合買啲手信，佢全部都可以有細包裝。係啦，全部都有呢啲細包，好方便送俾人。如果你有好多朋友要送嘅話，建議可以美國揾一揾呢一間鋪頭，無論長嘅、短嘅。數量多嘅少嘅，呢度都好好。呢個係 taco 碗啊！美國另一樣可以值得食嘅就係呢一個墨西哥菜，呢個好道地嘅美國小鎮地方嘅鋪頭，好靚啊！
好有美國 style。我花跌咗落嚟。最後嘅食評，我覺得佢比香港好食嘅原因係因為佢細啲，跟住甜度又 OK，咁所以成件事咧，我覺得好 match 啊。同埋咧，我中意食辣，咁佢入邊豬柳蛋咧有帶多咗少少嗰啲辣嘅香味，其實我覺得 OK， 好好食。佢哋啲雜品佢嘅上味真係幾好嘅，唔錯㗎，大家可以試下。呢個時間都好食。大家嚟美國記住試麥當勞啦，拜拜。同場加演燒鵝記錄，大家記住俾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啊！呢就係我哋嘅燒鵝，今日紫外線數。UV 係啦，好似都唔算太勁嘅，係美國嘅陽光都唔係太毒，即係咁樣。唔係，我覺得我哋架車入邊。哦，即係有呢個玻璃係。OK，let's try。我跌咗隻燒鵝。OK。曬燒鵝，好似真係好紅喎。OK，已經實測咗啦，係真係好紅嘅。好，睇唔睇到啊？好，哇！喺條頸睇唔睇到條頸？OK， 係熟透了。好，睇唔睇到咧？熟透的燒鵝，已經熟透了。叮，錫佢。滴滴。